大家好，我哋今日亦都系教 Wix 嘅课程。寻日已经教咗大家点样快速咁样整一个网站出嚟啦。咁今日我哋就会教大家点样去修改佢入边嘅内容。正式开始。咁首先我哋嚟到 Wix.com 啦。如果你有登入嘅话，就会直接嚟到呢一版设定网站啦。然后我哋按网站动作，编辑网站。我哋已经去翻寻日要修改嘅界面啦。咁我哋嚟到呢一版修改嘅页面啦。首先，大家见到呢度有个叫变更大状图片背景，我哋 click 落去，然后按图片，按翻我哋所需要嘅图片啦。如果你有自己嘅图片，可以按上转媒体就可以噶啦。变更背景啦，大家见到我哋嘅背景已经转咗成为我哋想要嘅图片啦。咁我哋將文字改翻為白色先啦。然後鏟翻一句我哋唔需要嘅文字啦。接住落嚟，大家見到中間有一粒按鈕啦，寫住 book now 啦，我哋改一改啦，改為 Facebook 專頁啦，咁 Facebook page 啦。咁佢話這個連結連到哪裡？咁我哋改為網址，貼翻 Facebook 嘅連結。好，完成。咁如果大家想睇一睇而家係乜嘢效果，可以按一按呢一個眼睛預覽。好，然後大家見到我哋已經喺預覽模式裏面啦。如果按 Facebook page 嘅話，佢就會跳到去我哋嘅 Facebook 專頁啦。當然你可以自己改翻你自己需要嘅網站啦，或者自己所需要嘅頁面啦。咁我哋翻翻去編輯器裏面，改翻標題啦，改為筷子基兄弟啦。哎，我 copy 埋佢嘅樣式，因為。然後下面改為 FCK Boss 啦，當然大家可以改翻自己所需要嘅文字啦。下面一樣啦，大家見到呢度有一個頭像，你一樣可以改佢嘅圖片啦，文字一樣可以改翻啦。睇一睇 Read More 係咪真係會跳去 More About Me， 篤落去。原來真的會跳離這一版的範本裏面的 button 可能會跳去一些你在首頁裏面見不到的頁面，所以如果有用到範本的同學仔呢，就一定要注意這一點，修改裡面的內容。這一版其實都是改圖片和改文字的，注意為沒什麼特別的要改的地方啦。那我們回去首頁，按選單和頁面。咁如果你想睇一睇佢有咩頁面嘅話，可以逐個逐個按嚟睇。例如阿包，咁佢只會拖到佢呢一版頁面裏面阿包裏面嘅標題啫。嗱，阿包標裏面嘅標題。好，今堂嘅內容咧，我哋就嚟到呢一度先。今日主要教大家點樣修改圖片同埋入邊嘅文字，同埋連結跳去邊一版頁面。咁聽日我哋就會教大家，如果有人喺下面留言咗要訂閱嘅話，要去哪裡查閱和怎樣用這個功能。如果你們喜歡這條影片的話，記得按訂閱、分享和小鈴鐺。如果大家是未看過如何建立網站的四種方法和編程語言的推薦的話，可以按上面的影片。拜拜。